做護士嘅。咁咧做護士嗰陣咧，佢就發現有啲臨終嘅病人咧，其實唔夠俾人關懷。咁於是佢退咗休之後咧，就好專注咧去幫手做一個善終服務，有時輔導下一啲傷痛嘅家屬啊咁樣。咁咧另外就係佢都會訓練一啲義工嘅，幫準明會咧就訓練一啲可以每個禮拜去探訪一啲臨終病人啊、癌症病人咁樣。咁咧就佢有好多經驗咧都可以同我哋分享嘅。咁今日咧就好似傾偈咁樣就得㗎啦。咁大家咧亦都可以踴躍啲同佢互動一下，咁就唔使淨係佢講咁樣，係啦。咁樣咧就大家可以開始啦。我哋歡迎郭主席。咁其實咧講翻轉頭咧，我係一個會度做義工嘅，有個叫準明會。嗰個準字咧就好多人見到都唔識嘅，陳姑娘幫我寫低嚇，咁幾深下嘅。係啊，好深啊！呢個準咧個解釋就讀音咧就讀準備嘅準咁嘅音嘅啫。個解釋咧就係話，當你同一個人分手嘅時候咧，你就送一啲禮物俾佢，譬如例如你去機場送機，又會送啲嘢俾人啦，係嘛？或者咁咧之後咧，但係我哋個會咧就係送個光明叫準明會。即係一個人咧，當你就喺最後一段人生嘅時候咧，都會比較黑暗少少嘅。咁所以就送個光明俾佢咧，等佢有少少刺激翻佢，等佢係對人生最後，就算人始終都係行嗰條路嘅時候咧，都唔使話咁頹喪啊，或者咁凄涼咁樣啊。咁其實大家都知嘅啦，我哋人生有4大事㗎嘛，係嘛？好啦，生老病死。咁嘅人哋就話，有啲人咧話好凄涼啊，生老病死咁。其實我覺得就唔係我哋所諗咁凄涼嘅。只要咧我哋識得點樣去面對我哋嘅人生。我咧就係我做咗30幾年護士啦，咁亦都唔見到好多好生猛嘅，或者有時病走嚟醫院。咁亦都好彩咧，有好多都可以醫翻好出翻去啦。咁亦都唔排除咧，有啲真係病得好緊要，入到嚟都係咁走咗去啦咁。嗱，我哋咧就你哋怕唔怕講個死字啊？唔怕就唔會出奇啲咋。因為好多人好忌嘅，你問親啲人咧就話佢死咗㗎，佢唔係話佢死咗，佢過咗身㗎，佢走咗啦。而家最潮流最興移咗民啊！咁樣其實我就覺得個死字咧好好聽嘅，即係話俾我哋聽，我哋仲有一個站，我哋就做終點㗎啦。個死字就係咁解，就唔係話真係咁凄涼嘅。咁咧後來咧我退咗休啦，咁我都退咗休有10幾年啦，16、17年啦。咁但係呢16、17年裏邊咧，我就喺唔同嘅醫院啊。喺靈實醫院啦、沙田醫院啦、明愛醫院啦，都去探訪一啲呢啲咁嘅臨終嘅病人。咁呢啲病人咧，而家我哋好少講臨終呢2個字，因為好多人尤其是啲病人自己本身咧唔中意聽嘅。臨終好似就嚟玩完啦咁樣。咁而家咧佢哋改咗個名咧，叫做舒緩治療。好啦，預備係啦，預備1、2，哇！喺度開閃燈先。好，我哋再嚟多張，我強制閃燈先。好啦，嚟多張預備係啦，預備1、2。